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灣區置業 TV，我係深圳主持人阿傑。咁阿傑而家身處緊嘅位置就係坦洲四小龍之一嘅裕豐名門啦。咁可能比較熟坦洲嘅朋友都知道，裕豐名門而家係推出咗全新嘅21棟。咁今日我就唔帶大家睇21棟先，想帶大家睇一睇28棟而家仲有冇啲咩靚嘅優質嘅貨源，可以以一個比較筍嘅價格入到手嘅。OK，咁我哋而家上去樣板間睇一睇先。有28棟107平方3房2廳2衛嘅戶型，我哋先睇一睇佢嘅示範單位設計點樣先。好，咁一入門咧就係佢嘅入戶位置啦。入戶位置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其實佢係冇鞋櫃嘅設計喺度嘅。咁我哋嘅鞋櫃設計到時可能需要自己打一個櫃仔喺度去做一個入戶嘅換鞋嘅一個操作啦。咁樣對出去佢隔離咧就係我哋嘅開放式廚房嘅設計啦。咁其實我自己好中意開放式廚房嘅設計嘅，因為佢會令到你間房嘅空間睇起身會特別大啲，而且開放式廚房咧同屋企人交流上邊咧係會比較舒服啲。我心目中會覺得會比較浪漫啦。比如話女朋友朝早喺度坐住等我煮份簡餐俾佢，咁我覺得係一個比較唔錯嘅設計啦。而且佢呢個廚房嘅設計嘅動線，我個人認為係比較合理嘅。咁你備菜啊、洗菜啊、切菜啊，再到煮，咁我喺呢度裝盤我就可以放喺度。咁樣平時我同我屋企人啊食飯啊比較人少嘅時候，就可以咁樣一條龍搞掂。咁如果我要做一啲中式嘅菜品咧，比較大油煙嘅情況之下，我係可以喺上邊加一個推拉式嘅嗰種咁嘅屏風，就可以去到做隱藏油煙嘅咁樣。呢度再加翻個玻璃門係冇咩問題嘅。唔需要嘅時候，我哋打翻開佢咁樣，就可以有一個比較好、比較唔錯嘅開放式廚房嘅設計。好，咁過到嚟呢邊咧，我個人認為呢個中島台嘅延伸就唔係咁好啦。好似佢嗰邊有張台，有張中島台，我覺得會比較好。咁我做簡餐、做咖啡都冇問題。咁但係呢邊已經係入到去客廳、入到去餐廳區域啦。咁你有張固定咁長嘅台喺度，我會覺得會比較壓頂咯。咁我哋不如話，如果做啊中島台就做到呢度為止。出咗嚟之後，我哋可以正常擺翻張圓台咁樣去做一個就餐區域，都係唔錯嘅。咁過到嚟咧，呢邊仲有一個生活陽台，佢係預留咗一個小嘅生活陽台俾你嘅。咁其實入戶空間佢係連住生活陽台，但係生活陽台佢係切咗一半，佢切咗一半就留咗一半嘅生活陽台俾我哋去做一個雜物間。佢呢度有個櫃可以俾你擺放啲雜物啊，跟住好似我哋嘅熱水器位置啊、洗衣機位置啊，都係喺呢度可以放到。但係如果洗衣機嘅話，要做嘅就只能做一個嗰種空洗一體機，而且要晾嘅話，呢度可能需要加一個電動嘅嗰種升降支架。咁入到嚟客廳，客廳就一定係呢個戶型最大嘅亮點㗎啦。客廳開間有3.5米，跟住佢呢度都會有長度咧有4.6米，加埋佢陽台佢陽台嘅1.9米。咁樣成個客廳，如果你係做封窗戶型嘅，就係6.5米嘅長度，跟住3.5米嘅開間，跟住望翻出去咧就係裕豐名門嘅內園景觀啦。大家可以見到樓下係有籃球場啊、羽毛球場啊呢啲咁嘅綠化都係比較好，成個裕豐嘅綠化率係可以去到35嘅。跟住客廳呢個客廳環境就唔使點講啦，就真係好舒服。好似呢種咁嘅搭埋開放式廚房，成間屋睇起身就真係好大。好似我呢種中意同朋友一齊玩嘅，中意開 party 啊、飲下酒啊呢啲，我哋招待朋友啊真係好啦。成個客廳可以容納到7到10個人左右啦，大家喺度玩下桌遊、飲下酒啊呢啲咁嘅，包括世界盃嗰陣時睇波啊，絕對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好，咁入到嚟我哋嘅正區，先睇第一間咧，就係我哋嘅細房。呢間房間會比較細少少，咁呢個飄窗台因為佢下邊係空調外機嘅位置，呢個飄窗台就唔打得嘅。唔打得嘅情況之下，呢個房間格局你只能話攞嚟做一個客房咁樣，俾啲朋友上到嚟住一晚，又唔會有太多行李嘅情況之下，會合理少少。或者你作為一間電競房啦，
跟住模型室啦，呢啲咁嘅諸如種種會比較合理少少。甚至乎如果有啲朋友係喺度度假嘅，咁其實呢間細房連接住主人房嘅嗰埲牆咧，佢唔係承重牆嚟嘅，你係可以打咗佢嘅。如果你要話有個舒適嘅大兩房設計，你就可以將呢度打通佢，你將佢變成主人房嘅一個附屬嘅衣帽間，我覺得都係唔錯嘅。咁入到嚟我哋工位嘅位置，咁工位就冇咩好講啦。佢空間係比較足夠嘅，但係一個唔好嘅缺點就係佢洗面盤真係太細啦。咁比如話我有陣時朝早比較懶少少，我想朝早起床洗個頭，佢呢個就真係冇辦法可以做到咯。個頭點塞落去呢個位置咧，係嘛？咁但係至於沖涼房位置咧，佢係夠嘅。咁你一個成年人就唔可以伸開手啦，但係都足夠你有預留嘅空間轉身啊，呢啲咁樣都冇咩問題。咁第二間房咧就係呢間啦，可以作為兒童房又或者作為長輩房。咁其實呢間房嘅設計同啱啱嗰間都差唔多，佢嘅 size 係得一半嘅啫。但係呢間佢係將個陽台位置推咗出去，呢度係半間房加半個陽台組成嘅咁樣個位置就會比較好。有榻榻米嘅設計啦，跟住有休息區，休息區呢度一個工作區，再加埋我哋嘅衣櫃啊，呢啲咁嘅位置都係好充足。放嘅衣物都可以比較多，整體設計上嚟講都唔錯，而且我係比較中意呢種咁嘅簡約，即係成間房睇起身就唔會話好亂，色調比較統一。咁入到嚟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位置咧，呢邊做張台嘅位置咧，佢係一個飄窗台嚟嘅。咁樣板間呢度咧就係將飄窗台揼咗，佢就整咗一個浮空式嘅書台啊化妝台喺度。咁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好，但係佢對於我嚟講，可能張台太大張啦。好似話女朋友化妝品放呢度，咁剩翻半張台，可能到時就會變成堆雜物嘅一啲地方啦。咁我個人建議就係唔要呢張台，將張牆移翻過嚟，咁衣櫃可以再做大少少啊，又或者係做多個休息區，放張懶人梳化喺間房啊，呢啲都冇咩問題。因為如果係我做設計嘅話，我可能會選擇啱啱嗰張細房做電競台，咁呢個位置會空翻出嚟，我會盡量上主人房舒服啲。咁主人房望翻出去都係我哋內園嘅位置，同啱啱客廳一樣。佢大家而家望到，因為呢個戶型係朝南向嘅，整體採光都比較好。但係我個人認為個採光好係僅限於主人房同埋陽台咯。咁至於其他位置，因為佢係塔樓嘅設計，而且佢棟與棟之間連接得比較近，所以佢採光係冇咁好。咁主人房嘅洗手間整體嚟講係會比啱啱嘅工位舒服啲，因為佢呢度有個採光窗喺度，有個明窗，跟住但係都唔會話差得太多。佢係冇做推拉門嘅設計，即係冇辦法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咯。如果話我喺度沖涼咁沖下咁出邊可能都會濕晒嘅水蒸氣呢啲咁嘅嘢。咁我洗手盆就一樣都係細嘅。OK，咁我哋而家就上邊睇一睇我哋嘅交標單位啦。好，咁我而家就嚟到咗107平方嘅交標間啦。交標間上邊嘅設計咧，佢係有預留咗鞋櫃位置俾我哋嘅，但係你呢個鞋櫃咧就可能冇辦法做到一個到頂嘅咯，就只能做一個半身嘅鞋櫃。跟住佢呢度廚房呢個位置有個好搞笑嘅點，試睇睇。跟住佢呢個位置，佢係做咗一個類似於明窗嘅設計，我雖然唔明白呢個設計有咩用，但係可能翻到屋企見到屋企人喺度煮緊飯會溫馨少少吧。但係按照我嘅思想，我會覺得有少少翻動物園咁嘅 feel 咯。跟住建議大家就係拆咗佢，拆咗埲牆去做翻開放式廚房，咁又或者係直接就封死佢，我做一個到頂嘅鞋櫃。咁上半部分攞嚟放一啲我翻屋企嘅外衣啊、包啊呢啲咁嘅嘢，下半部分做翻鞋櫃，我會覺得會合適少少。咁過到嚟廚房呢邊，佢係一個常規嘅封閉式廚房啦，跟住係有我哋嘅雙開門冰箱嘅預留位喺呢個位置，跟住但係佢呢個雙開門如果做咗喺度嘅話，呢邊空間攞嚟做乜嘢咧？又係一個好尷尬嘅點喎。有埲牆喺度，
望到出邊，但係又唔知可以做到啲乜嘢好。但係廚房個動線設計咧係非常之正嘅，呢個無可否認嘅。咁生活陽台方面咧，佢就冇我哋啱啱下邊見到嘅嗰個櫃，需要自己去做翻一個雜物間嘅櫃咯，做翻一個吊櫃啊，跟住做翻一個雜物櫃，做翻一個洗衣機嘅櫃咁樣。但係佢所有嘅預留位啊，同埋插口啊、電掣都係有留俾我哋嘅，好似熱水器嘅水管啊、燃氣管啊、洗衣機嘅排水管啊呢啲咁嘅該有嘅嘢全部都有。即係佢嘅設計已經係好明顯㗎啦，呢個位置就係俾你攞嚟做雜物間嘅，你所有要用到嘅嘢都堆晒喺出邊。咁客廳位置咧，佢陽台呢度就冇推出去，就正常嘅住陽台。佢客廳開間3.5米，跟住再加4.9米嘅長度，加埋陽台嘅4.6米嘅長度，加埋陽台嘅1.9米啊，更正一下。如果係做翻下邊個風窗設計咧，整體係可以去到6.5米嘅闊度，6.5米嘅長度同埋3.5米嘅闊度。跟住景觀嘅話，大家而家可以見到4點幾，晏晝4點鐘左右嘅時間啦。佢個採光係非常之好。南向嘅就係咁樣嘅，南向無論幾時都可以做到好好嘅採光。不過唔好嘅點咧就係雨風個樓間，佢可能會比較近。再加埋係塔樓嘅設計，其實整體小區上面嘅隱私度可能就冇咁好。跟住大家可以嚟睇一睇呢間房嘅位置，比較明顯呢間房就可以見到佢嘅缺點。大家望一望呢個位置望出去，雖然話佢係一個好大嘅開角，好大啊！雖然話佢係一個好大角度嘅窗喺度。雖然話佢係一個好大嘅明窗喺度，但係佢嘅隱私性相對嚟講就冇咁好。你周圍幾戶人家嘅全部都係可以見到嘅，屬於一種樓夢樓嘅狀態，呢個就比較尷尬咯。跟住最後尾主要就係睇翻主人房，交標同我哋啱啱喺下邊影到樣板間一樣，廚房廁所屬於贈送面積，跟住主人房就咁樣。如果我哋係唔整呢個，因為呢度本來係一個飄台嘅位置，我哋唔整嗰張台，我哋將張床推過嚟，我哋衣櫃可以做一個 L 型嘅大衣櫃。咁床與衣櫃中間仲可以放翻張，按照我嘅習慣放翻張懶人梳化，等我可以企咗喺度玩下手機啊呢種咁嘅，我覺得係唔錯嘅選擇咯。好啦，咁107平方嘅交標間我哋就睇完啦。整體嚟講，107呢個戶型咧係我覺得比較適合大家入手嘅改善型戶型咯。咁佢可以改成大量房啊，比較適合大家做一啲度假單位啊，約朋友上嚟玩啊，呢啲都係冇問題嘅。咁至於小毛病方面咧，就係佢北向嘅採光會比較差，而且佢嘅樓望樓狀態係隱私度係冇咁高嘅。不過呢個都冇咩問題，好處就係佢離市區真係好近。佢作為坦洲4小龍之一，佢係離市區最近嘅一個樓盤。佢到前山都係10分鐘左右，跟住到拱北係15到20分鐘左右。而且而家買嘅話，而家落訂就有一個28,800嘅家電大禮包。你買落嚟只需要話買一啲家具啊，譬如話買啲梳化啊、買啲茶几啊，咁樣你就已經係可以入住嘅一個狀態啦。現樓即買即入住。好啦，咁今期就帶大家睇到呢度啦。我係阿傑，大家下期再見，拜拜。